揾支槍一對對住我，冚唪唥冇喐咁，你失手打死咗我，咁啊成班兄弟點搞啊？冇得翻香港㗎啦！槍嗰次咧就鳳凰女喺紐約，咁啊唔係講數啊，即係有一班係因為佢唔識得揾我，咁啊我就亦都唔知㗎嘛。其實我嚟做戲之前咧，嗰幾日你就已經係搞掂晒㗎啦。我有一笪地方自己坐喺度嘅，佢哋自己會嚟嘅。因為我唔知道有咩班㗎嘛，佢唔係話好似英端啊嗰啲我就會拜訪你啫，佢唔係啊嘛，佢哋嗰啲班我唔識嘅，但係佢哋就會嚟，咁啊每一個人咪大家傾下偈，俾封利是咯，緊要嘅呢啲，因為你嚟到人哋嘅一個地盤度，係你都要，你嚟揾食㗎嘛，佢當我嚟揾食，咁佢都要揾食㗎嘛，咁我就搞掂晒佢。咁點知嗰一個咧係新仔嚟嘅，啱啱第雪嚟嘅。佢亦都唔識得揾我，咁啊，我哋後台做戲，你知啦，啲銀紙牌多到不得了㗎，咁啊到散場嗰陣時，揾支槍一對對住我，冚唪唥冇喐咁，嗰啲做緊戲嗰啲啱啱除緊衫啊，阿波叔啊、蘇少棠啊、鳳凰女啊，咁嗰扎人，梗係驚㗎啦，你知唔知啊？咁我就話咁嗰個就3個僆仔嘅啫，用嗰啲物斯文啊，睇唔到啊，得隻眼啫。咁我話喂，你唔該你放開支槍，你對住我支槍，你唔係想打死我啫，你想愛錢啫嘛。你打死你，我驚你失手啊！你失手打死咗我，咁啊成班兄弟點搞啊？冇得翻香港㗎啦。你而家你唔打死我哋，你要我乜我都可以俾你，我哋有機會啊嘛，係咪？咁佢放低咗，咁我話你想我係乜嘢？咁佢攞晒啲銀紙牌，攞晒啲銀紙牌。咁啊到散場咧，咁我哋出邊咧又有班警察噶嘛。而家啲警察好叻㗎，你知道咧嚟親咧都係又搞事啦。咁啲警察問我點啊冇事啦，睇到我哋出去冇事。咁啊其他有班咧，即係我哋班同學嗰啲所謂兄弟啦。咁係點啊？我俾人攞晒啲銀紙牌咁，得即刻就佢又搞掂佢哋成班。咁啊到我翻酒店，佢哋已經攞翻嚟。咁就問我，我話係咪即係使唔使佢哋嚟道歉？話嘿講我唔想見到佢，亦都冇事，算數啦。咁嗰陣時我都係驚嘅嗰時。